大家好，今日2026年嘅6月26號星期五啊！呢次我哋繼續跟進下 Save Lily 事件呢一對非常父母曾先生同埋楊岳橋小姐好鬼似楊岳橋嗰個女人，餅印咁啊吸落去係咪？好似楊岳橋戴咗個假髮咁嘅。就早排有觀眾提我先發覺係一樣嘅樣。佢哋個細仔 Danny 咧日前就因為發燒就送咗去東區醫院嗰度就係治理啦。社會福利署咧早前就建議嘅法庭將 Danny 嗰個嘅安置就係交俾咧收容所就繼續保護嘅。案件嚟到今日6月26號咁就去到西九龍裁判法院啦，呢個少年法庭就再審訊嘅。有好多傳媒都收到風要諗住去採訪嘅，咁但係今日咧傳媒咧申請旁聽咧就係遭到拒絕嘅。咁一般嚟講咧，其實就係慣性嘅做法嚟嘅，因為咧嗰啲少年法庭咧聆訊嗰個嘅過程咧原則上就唔公開嘅。除咗啲法庭人員啦，即係嗰啲可能係律師可能係法官以至可能證人相關嘅人士咧可以即係入去法院之外啦，其他公眾一律都唔可以入去嘅。傳媒原則上咧就唔可以旁聽，但係有時法庭可以行使一啲酌情權嘅。視乎嗰個即係法庭嘅決定啦。但係若果正常嘅情況下咧就唔會公開嘅。主要都係想保護翻嗰個少年啦，或者個年輕人啦，或者嗰啲小朋友嘅。好啦，呢個嘅散庭之後咧，非常父母就喺庭外就係接受一啲傳媒嘅訪問嘅。提到啦呢個少年法庭咧就頒布嗰個嘅細仔 Danny 咧要36個月嘅保護令即係話咧3年嚟緊3年嘅時間都會由社署幫佢哋照顧住 Danny 嘅。咁1連2日嘅好消息喎，係咪啊？第一個好消息就係佢嗰個第二個女咧，就喺瑞典嗰度就移交咗嗰個嘅撫養權嘅，就交咗俾瑞典嘅一對夫婦就去照顧亦都唔打算咧將呢個 Lily 咧就遣返翻去香港。嚟到今日有個好消息啦，就係個細仔咧就繼續由社署去保護社署去照顧。一直有跟開呢件事就知噶啦。對於兩位小朋友嚟講絕對係好事啦。一陣我哋再補充啦。睇埋佢喺庭外面嘅一啲訪問呢一對嘅非常父母曾先生同埋呢一個楊岳橋小姐唔係嘅，其實佢姓關嘅，關小姐喺庭外就透露少年法庭咧就批准社署對佢哋嘅細仔 Danny 嘅保護令，為期36個月。啱啱提到啦，即係3年嘅時間。咁嘅話咧，就佢哋覺得就法庭咧就俾咗好大嘅酌情權去社署法庭咧就賦予社署能夠安排即係 Danny 嘅福利啦、居住嘅地點、醫療嘅措施兩人嘅探視權等等。但係認為咧上訴成功嘅可能性較低咁所以咧佢哋亦都冇諗過上訴嘅。我就咁睇嗰個庭外嘅訪問啲相片以至佢哋講嘅內容咧，我覺得佢哋兩個就幾冷靜，係咪？可能成個計劃係咪就係咁樣係咪生咗個仔出嚟唔檢查、唔打針，係咪唔登記然後咧就俾鬧大件事，然後就等政府發現到，就由社署幫佢哋湊埋個仔，咁佢哋1蚊都唔使俾啦。哇，真係係嘛，識玩啦佢哋，係咪？仲要咁好咯，而家佢哋係專心可以申請嗰個公屋分戶啦，係咪？我覺得若果你咁嘅情況申請公屋更加唔使諗添，係嘛？你點樣申請你用乜嘢嘅條件去申請第一，你哋唔係夫婦，第二個小朋友亦都唔係你哋照顧啦，而家。咁你點樣申請公屋呢？真係不過咁嘅，佢之前都講嘛，佢話佢哋嗰個積蓄咧能夠俾佢哋用3年嘛，3年可以唔使做嘢佢哋都比較慳儉覺得所以3年唔使做嘢。咁而家連照顧個仔都唔使咯，係嘛？咁可能更加可以攤長啲啦，可能5-6年嘅時間都唔使做嘢都唔定啦。佢話冇諗住上訴，好平靜嘅佢哋，係嘛？係咪計劃嚟嘅呢個？特登計劃搞到咁大件事，等政府社署發現到，然後就接管 Danny， 咁佢哋咪唔使出錢照顧 Danny 咯，係咪？由納稅人嘅錢，由政府嘅錢嗰度拎出嚟去照顧 Danny 咯，係咪？會唔會係咁樣呢對非常父母咧就表示啦，我哋而家咧暫時就係1個星期只能夠見到 Danny 一次，每次咧只係1個鐘都唔夠噶。但係佢相信咧，經過時間同埋更加清晰嘅調查咧，相信能夠增加探視嘅機會直至咧最後嘅目標就係將 Danny 咧帶翻去我哋嘅身邊。
係嘛？佢哋唔緊要㗎，佢哋慢慢等係嘛？咁咪好啦，都係嗰句係嘛？唔使我哋湊錢又唔使我哋出係嘛？社署幫我哋湊埋個仔，風流快活咁啊，繼續可能啊準備生第4胎都唔定啦，係嘛？社署嘅報告中咧承認下，咁移離 Danny 嘅時候咧，佢個狀況係良好嘅，咁只係咧預料將來咧或者有風險咧會影響到 Danny 嘅福利。源於咧就係兩個人啦，冇為 Danny 接種疫苗，亦都冇進行咧新生嬰兒嘅檢查，即係打針冇啦，檢查冇，乜都冇，係嘛？咁所以咧就嚟緊都唔知你湊得佢掂唔掂啦，咁所以都由社署嚟睇住就好啦。係嘛？咁接手嘅時候，咁的而且確嘅狀況良好，身體亦都健康嘅 ，OK。咁但係嚟緊唔知有啲咩風險噶嘛？而你哋兩個又唔係好合作喎，唔好啦，社署睇住啦。非常父母就話㗎嚇，咁曾經係向社署就係商討傾啦就希望咧願意配合社署一系列嘅監察嘅，包括俾社工隨時可以探 Danny， 定期咧就向社工彙報，帶 Danny 咧去見醫生證明或者證明佢嘅健康狀況等等。咁佢哋認為咧呢啲咁一系列嘅方法咧，已經係能夠足以證明Danny 咧喺我哋嘅照顧下係安全嘅。應該可以咁樣啦，係嘛？即係俾我，即係簡單啲嘅意思就係俾翻 Danny 我哋湊翻啦。你隨時社工可以上嚟睇嘅，可以過嚟睇佢，係嘛？咁我哋定期都會向社工彙報，咁大家就安心啦，係咪？咁但係社署咧就係唔接納佢呢個意見嘅，不獲社署接納嘅，係嘛？咁呢個咧都幾得意喎，同佢早一兩日講嗰啲咧又有啲唔同喎。早兩日咧，佢直頭係話咁批評啊嘛，批評咧冇彈性啊，香港政府嘅資源唔夠啊，佢話應該你直頭俾個地方我哋住，然後咧就等我哋一家人住落去，然後咧你就再有個社工隨時全天候嚟監視住我哋，隨時可以上嚟睇 Danny 嘅，係咪應該咁樣啊嘛？係咪？而唔係你就咁將個 Danny 帶走啊嘛？當初佢咁講嘅，係咪？可能佢講完呢啲嘅説話出嚟咧，佢都發覺網上高啲人都係笑到佢飛天啦，唔好話笑到佢飛天啦，係嘛？政府揾個地方俾你住，再安排個社工監視住你，係嘛？你知唔知而家安排一個地方去住有幾咁困難啊？阿楊岳橋小姐係嘛？阿關小姐係咪？唔好玩啦，俾個地方你住係咪？安排埋工人俾你好冇？係嘛？安排埋一日3餐俾你好冇？係嘛？無限次幫你增值八達通，安排你1年去4次旅行。係嘛？正唔正咁樣？黐孖筋嘅安排個地方俾你住嚇，咁我諗佢呢個講法出咗嚟，佢自己都心知啊。喂，唔係喎，係嘛？安排地方呢壇嘢好似吹大咗，係嘛？咁結果嚟到今日就收一收啦，係嘛？直頭話其實你俾翻我湊啦，你唔好理我住邊，總言之你隨時可以上嚟探我，係嘛？證明 Danny 嘅安全，但係社署都係唔接納㗎。咁呢個嘅社署嘅決定係合理嘅就等同於瑞典嗰邊政府嘅做法啫嘛。係嘛？瑞典政府當然嗰邊就更加，阿 Lily 嗰件事就更加嚴重啲嘅，因為佢提到咧就係啲皮膚唔得啊嘛，係嘛？牙齒亦都唔得嘅，咁好明顯係疏忽照顧，而且發現佢嘅時候就住喺個貨櫃嗰度，係嘛？咁種種嘅原因就都覺得你哋都湊唔掂個小朋友嘅。咁嚟到香港咧，Danny 嘅情況冇咁嚴重，但係你唔帶佢去打針，唔帶佢做檢查咧，喺香港絕對講唔通。我都係講過無數咁多次嘅，係嘛？你可以唔打針，可以唔做檢查咁但係你就唔好諗住喺香港生啦。你嚟得香港生就要跟足個規矩，係咪啊？你可以去非洲生、北韓生都得，係咪？南極嗰度生又得，係嘛？咁總言之，你嚟得香港就跟足人哋個規矩咯。係嘛？咁當初佢又搞到件事咁大，係嘛？吹到咁大，連驗個 DNA 都要即係來來去去咁多嘅道理講。咁而家冇噶啦，佢哋都冇再將嗰啲咩私隱嗰啲咁樣嘅私隱權搬出嚟講噶啦。冇嘢好講啦，私隱權係嘛？我都係嗰句，你要私隱權嘅除咗 DNA 之外，你直頭出嚟訪問你都戴面具啦，你係咪戴面具？冇俾人見到你個樣，全部叫傳媒咧將你個聲音經過處理。係嘛？你直頭冇出嚟拋頭露面啦，係嘛？即係嗰啲咁樣嘅道理，即係歪理到盡。我哋睇睇啦佢哋嗰社交媒體Save Lily 嗰個嘅Facebook page 咁都 keep 住好多文章好多個道理講嘅，咁同大家研究下。咁當中某啲位都幾得意嘅自己值得研究啊。睇睇啦，咁第一篇咧嚟自6月17號咁佢咁講佢話咧跨國領養還是人口販賣咧？佢話瑞典咧一直都係跨國領養數字最高嘅國家。
過去40年或許更長嘅時間啊，兒童從非法嘅途徑咧流入瑞典，包括韓國啦、柬埔寨啦、中國、斯里蘭卡。當時咧瑞典法庭咧輕易接納偽造嘅文件，變相咧就鼓勵咧係人口販賣。直至最近好多受害者就長大啦，揭發咗人口販賣嘅黑幕，瑞典咧先禁止跨國領養。咁既然禁咗跨國領養已經係禁止咗啦，咁點解 Lily 嘅遣返令21個月都不獲執行呢？難道瑞典要打破呢個禁令，跨國領養 Lily 咁樣即係提出個疑問啦，係嘛？即係你瑞典呢，以前好多嘅人呢就係非法入境嘅，咁但係啲人呢，啲小朋友入咗去，慢慢大個咗之後就係揭發咗呢個黑幕噃。係嘛？咁後嚟瑞典就禁止呢啲跨國領養啦。咁但係嚟到呢個時候，點解既然你係禁止咗啦，咁但係點解你仲唔肯將 Lily 遣返呢？點解咩原因呢？咁樣係嘛？咁第一，即係而家佢係咪承認自己係人口販賣啊？係承認自己係跨國領養啊？即係好奇怪，係嘛？咁第二啦，而家瑞典政府唔係無啦啦將阿 Lily 帶走啊嘛，係嘛？都係嗰句啦，咁無數嘅一啲環境嘅證據證明你哋照顧 Lily 照顧得好差啊嘛，佢哋先帶走 Lily， 唔將 Lily 俾翻你啊嘛，係咪啊？咁同埋你都證明唔到 Lily 係你嘅小朋友啊，係咪？你都冇出世紙乜都冇嘅，咁你試問啦，Lily 點樣俾翻你呢？咁另外呢一篇亦都係6月17號嘅，咁佢話咧出生地影響性格喎。佢話咧 Lily 響呢個嘅芬蘭出世，性格同香港出世嘅細路咧係有少少分別㗎。芬蘭咧就天寒地凍啊，人人放工放學咧都想快啲翻屋企㗎，冇咁想係外出社交㗎。但係星期六日冇嘢做咧，又會去到外邊玩下雪咁樣啦。咁 Lily 細個咧就好中意玩雪㗎啦，咁所以咧就買齊裝備，可以俾佢盡情咁玩。玩完翻屋企瞓覺，喺屋企咧我哋都係講廣東話。不過 Lily 咧學英文嘅進度咧就比中文學得快啦咁樣。咁一般嚟講都係嘅，小朋友學英文就係會快啲嘅，因為英文比較容易啲嘛。廣東話咧就係嗰啲音咬字嗰啲發音比較難啲嘅，英文係易學好多嘅。呢個題外話啦，不過佢話Danny 咧就同其他香港嘅小朋友就差唔多啦，性格咧比較外向，中意咧識新嘅朋友。Danny 咧未見過家姐，即係未見過 Lily 噶，可能咧覺得自己係獨仔啦。Lily 翻嚟嘅話咧，唔知 Danny 會唔會覺得晴天霹靂咧？咪真係不得了嘅寫呢啲嘢，係咪？佢話 Danny 同香港嘅小朋友差唔多，比較外向，中意結識新嘅朋友。佢個仔，佢嘅細仔2個月大嘅咋，識咩新朋友啊？一個小朋友未去到2歲幾3歲都冇社交噶啦，識咩新朋友啊？係嘛？即係呢啲年紀嘅小朋友呢，即係譬如你去到歲零啦，係嘛？咁玩嘅咪自己玩咯。偶爾見到啲哥哥或者見到差唔多嘅小朋友，可能 say 個 hi 嘅啫，甚至可能 hi 都冇噶，即係打招呼都冇噶，直接係自己玩自己嘅咋。你哋去 Playhouse 度睇下知噶啦，即係去嗰啲公園睇下知噶啦。個個小朋友都自己玩噶，係嘛？再更何況係咩呢？佢而家呢個係2個月大啫嘛，2個月大識咩新朋友啊？係嘛？吹大啲一笨，係嘛？係係佢我 Danny 佢咧，每個禮拜5Happy Friday 佢都落蘭桂坊度飲酒噶，落去溝女噶，係咪？不如咁講啊笨，係咪？咪即係咪吹到咁大啊？即係真係點頂啊？係嘛？你話你嗰個咩 Danny 好想食人奶，應該要尊重 Danny 嘅意願，係咪？已經誇張噶啦呢句。係嘛？你講真，你手抱 BB 有奶俾佢就食㗎啦。可能佢食開人奶嘅，突然食奶粉可能會有啲唔慣，會扭幾句。但係轉頭肚餓佢都唔理啦，乜都趴入口㗎啦。小朋友邊有識分啊？邊有識表達啊？佢唔係，佢而家呢個再誇張啲啊！佢直頭話佢外向啊，中意識新嘅朋友啊。2個月大係嘛？咁佢哋傾啲咩？用咩語言傾偈咧？想問下。係嘛？係啊！佢除咗中意出去玩嘅時候識新朋友之外啦，咁亦都咧中意翻到屋企手提電話咧就機不離手噶啦，日日喺度玩 WhatsApp 玩 social media 噶啦，吹大啲一扮係嘛？即係啲離譜啊！講到佢話 Danny 未見過家姐嘅喎，可能咧都會諗啦，我自己係咪獨仔嚟嘅咧？2個月大諗到咁複雜係嘛？點解成日都係得我自己一個喺度喊嘅咧？
點解淨係得我一個喺度話要食奶嘅呢？得我自己一個要換片嘅呢？係嘛？側邊又冇人嘅喎，我係咪得我一個嘅啫？呢個世界2個月大嘅小朋友識得咁樣諗，有冇諗埋話平時咁得閒去揾份 part time 做啊？唔係講緊呢對父母啊，講緊阿 Danny 啊，有冇去揾嘢做啊？係咪？有冇睇書啊？平時諗到咁複雜，我自己係咪獨子呢？咁樣2個月大喎，哇！如果你哋識得諗到咁啊，真係超級天才！你覺得 IQ 應該有300噶啦，咁啊，地球史上最聰明嘅小朋友啦，係咪？直頭可以每一晚啊，翻去同老豆傾下啲國際時事啊，係咪？政治嘢啊，計下數啊咁樣啦，係嘛？但係2個月大，你諗下幾咁勁？唔好話2個月大啦，2歲大都未必做到咁啦，係嘛？2歲都冇咁醒啦，係咪？2個月大咁多要求，咁多嘢諗。咪即係大開眼界啊！睇佢啲社交媒體咁啊，唔知啦。咁啊，可能佢哋繼續喺社交媒體會繼續嗰啲嘢講嘅。咁啊有啊，我哋繼續同大家跟進研究下咯。咁啊，但係嚟到今日都算係一個好消息啦。即係 Danny 咧就交由社署去照顧。咁當然有啲人都批評嘅，咁搞錯又係納稅人埋單。係嘛？個小朋友即係有咩理由要政府照顧啊？咁樣即係呢個位，我覺得你湊呢個小朋友呢，又唔係用啲咩錢，小朋友就無辜嘅，係嘛？佢呢個年紀，即係呢個2個月大嘅小朋友，咩都唔識噶，係咪？咁啊，即係我覺得照顧佢最緊要保障到呢個 Danny 嘅安全啦，同埋佢能夠健康快樂成長啦。呢個我覺得就更加緊要咯。咁呢對父母嚟緊有冇啲咩責任呢？咁啊，事情啱啱開始啫。咁我哋即係若果有新嘅進展，我哋繼續同大家跟進啦。今日分享跟進到呢度，臨走之前留言討論下你自己嘅睇法，最重要係讚好廣播訂閱到頻道，下條片我哋再傾過啦，拜拜。